點解要放啲陳皮落去咧？我哋本身江門人啊嘛，我哋用慣用開陳皮，咁啊加陳皮落去咧，就陳香啲啦，解膩啲啦。炸下佢先得要，唔炸我對唔住自己啊！咁凍咩廣州啊？唔係凍啊，今日為咗穿搭啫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而家做一隻燒鵝真係唔咁簡單嘅。如果喺呢個餐飲界可以立足到20年嘅燒鵝，係有幾咁唔簡單。今日去睇睇陳皮改木燒鵝。好，到步，豐收碗啊，砌佢。咩木嚟㗎？呢啲係荔枝木，跟住就呢啲香料，陳皮係做主要。點解要放啲陳皮落去咧？本身江門人啊嘛，我哋用慣用開陳皮，咁啊加陳皮落去咧，就陳香啲啦，解膩啲啦。嗰啲陳皮絲嚟食咧，佢會更加冇咁油膩咧，食啲燒鵝。煮食燒鵝，但係主要係咩？老闆查原來江門人陳皮嘢，睇下咩陳皮嘅特色嘅睇下先。呢間嘢好搞笑啊，門口好舊啊，裏邊係裝修過應該。啊，依羊肉煲嚟㗎，你哋嗰個係咪？好緊張啊！睇咗紅色啊、綠色啊，飯桶必備。每人都有個飯桶。裝飯，我要咁大桶嘅喎。我問佢大桶飯嚟係啊，係咯。好啊。啊，嗰個哇，唔係好掂水喎，隻燒鵝未上，我食咗一碗飯㗎咯噃。唔該肉。實在忍不住了。食到啲餸啊，食唔到飯。好食啊！嗰種飯，佢唔係話嗰種淋晒嗰隻，佢仲有少少嚼頭，再加上佢夠晒香，兩嚿半碗飯啦。陳皮燉瘦肉啊！哇，真係黑色嘅啦，陳皮，跟住就瘦肉水啊，咁樣斬湯先甜㗎。你一索就聞到一陣陳皮香味嚟喎已經。哇，好濃啊！陳皮嘅香味係好重嘅，但係咧佢嘅肉汁更加之濃。如果俾我揀咧，我寧願個肉汁再淡翻啲咁多，突出多少少陳皮嘅香味就更加之正。陳皮豬手啊，全部陳皮啊，好軟爛啊！係啊，我平時瞓一覺自己拱自己個肚就係咁樣噶啦，佢就係咁樣噶啦，嗰種咁啊，夾都夾唔起啊！啊，打翻條陳皮上我食。陳皮放喺頭嘅呢個菜名就係陳皮豬手啊，唔係豬手陳皮，所以陳皮先係主角。個皮同啲肥豬肉係好軟爛嘅，但係嗰個瘦肉咧仲好有嚼頭嘅，再加上啲陳皮嘅味，再中和翻佢啲豬油嗰種油香，又唔使咁流解佢。唔使裝啦，剩翻都係你㗎啦。唔好嘅，都要裝嘅，費事啲人以為好大食，做少少嘢啫嘛，燒鵝。咦，我就俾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呢個甜料，呢個酸梅醬，陳皮粉，呢個陳皮絲，哦，陳皮絲係煎製過燒鵝入邊燒出嚟嘅。雲車雲船必備，佢俾我哋平時食嗰啲所謂嘅九製陳皮嗰種咁嘅感覺咧，佢嗰啲鵝油嗰種鹹香味喺裏邊啊！呢個陳皮粉咧，其實搭樣嘢食佢都係好正嘅。嗱咁原汁原味試下嗰啲陳皮燒鵝。炸下佢先得要，唔炸我對唔住自己啊！新鮮燒出嚟第一個就係好食，佢唔會話好鹹嗰種，嗰個甜味好足啊！隻鵝都係好正嘅，再加上個皮係勁脆嘅，佢夠薄夠脆，所以佢又脆又香。再加上其實佢仲有淡好少少，其實陳皮嘅香味好啲啲咁，哇好香啊！放埋嚿陳皮落去食，好靚啊！燒鵝，好靚啊！你個羊肉煲好香啊！我啱啱想食羊肉嘅，試下陳皮粉先我哋又，78。一嚟，仲有隻髀咯，我成隻食咗斬開就好多嚿噶啦。陳皮粉一樣好衰嘅嘢，咁嘅樣，你食咗就係停唔到口嗰啲嚟嘅，勁好食嘅。我再整啲落先。真係好鬼正，好似呢個陳皮粉咁樣，佢會有少少略顯有少少甜味嘅，鵝肉又係有少少甜味嘅，咁啊，所以佢將個鵝肉裏邊嗰種鮮甜味係會帶埋出嚟，同埋個火候我覺得佢做得好好。燒鵝汁先係呢隻燒鵝嘅重點嚟㗎嘛。最後衝刺一把，318蚊全部嘢。廣州人有句話叫咩？戇鳩鳩啊食豐收，同我哋呢啲咁啦，食翻餐豐收宴，陳皮宴都幾過癮。肥虎探家噃，唔使行返啦，收得。記得關注我啊！